喂，如果真係俾人打劫咧，有冇借口走得甩咧？咁啱咁巧啊！今日又睇到何鴻燊啊，新哥以前就俾人用槍指住標心，係一個保鏢咧，就唔係我嘅保鏢嚟嘅，係我個同事有位葉漢生已故死咗啦，佢嘅保鏢。佢話何生，我可否想同你講兩句說話？嗱，呢啲咧太客氣就弊啦，呢個我有多少疏忽啊！一入嚟就揾支槍指住，我話你癲咗，有咩事啊？嗰隻手震到咧，成危險到不得了，係掹你隻雞添，一路咁震，哇！喂，我話你有乜唔緊張啊？好在我定嘅，我都唔使唔緊張啊！我話你有乜嘢咪講啦。啊，何生，你唔公平。最近就升咗有位，即係同佢啲同類啲咁嘅保鏢咧，你又唔升我而家又好窮，梗窮咧，佢要吸毒啊嘛，咁我就好敵。我話喂，你咁搵支槍指住我冇用嘅，我話你隻手係震得唔緊要，係嘛？我話究竟啊，你想我幾多錢咧？你俾50萬我先啊！我得，我拎起個電話。打去賬房，拎50萬現錢俾你，都冇幾耐，賬房嘅伙計咧拎50萬，懵到咧，我話你俾呢位師兄啦，佢揸住支槍，嗰個伙計叫佢你數數啦，嗰個嘢啊幾乎打我伙計咁滯，我哋行出去啦，擺低啲錢咪算咯，仲叫佢數，佢哋揸住支槍就唔使數噶啦，係嘛？咁啊傾到咁上下嘅。我慢慢同佢講，你想升好易啫。嗱，我保證聽日升你同佢同級，唔使驚啦。嗱，錢有50啦，咁你仲搶咩啊？一路同佢傾到咁上下，佢擺低支槍跪喺我度。哎呀，老細你咁好人嘅，啱啊！咁我卒之係分掂嘅，跪喺度實掂啦。咁我話冇嘢啦，你啊聽日咧再嚟搵我。咁我咧就當晚咧就照伙計揾佢。我話嗱，我限你明天10點前你可以瞓覺添，你咧要自首。我如果你唔自首咧，我哋知道晒你喺邊。我同埋咧，你幅相啊，我交晒啲船，隻船咧見到你一落船咧就拉嘅。咁啊死死地氣，第二朝咧仲要同我通個電話，咁啊即知自首。一開波咧。阿新哥就直接就同佢講：你唔好激動，大家都係朋友。先講咗一樣嘢，撼動佢先。你諗下，阿新哥係咩身份？作為一個二打六，阿新哥咁同你講，大家都係朋友，你就會突然間 shock 大受震撼啊！所以咧，你唔好理嗰個係咪你朋友，佢一打劫你，你即刻就大家都係朋友，咁佢就肯定係先傻一傻噶啦。第二樣嘢，阿新哥咧就同嗰個保鏢講：喂，你注意你隻手，你睇下你隻手震到。不斷咁提醒佢，哇！你睇下你隻手，因為咧呢啲激情殺人、激情犯罪嘅嘢咧，有時候真係失去咗佢自己嘅控制力嘅，唔係話佢放唔放過你嘅問題啊，係佢身體放唔放過你嘅問題，所以你就要諗下計，話俾佢聽你係咪不受控制啦。但係我覺得，如果你有信心可以同嗰個歹徒 battle 嘅話，即係你學過嗰啲咩空手道啊、功夫啊嗰啲，識散打啊嗰 battle 贏佢係嘛？你使乜咁溫和啫？打到佢賴屎啦，傻嘅你都，女嘅俾男嘅挾持咁啊，可能懷柔政策啫。最後阿何生要將嗰啲錢俾嗰個歹徒嘅時候咧，好似話咧就叫嗰個歹徒簽收咗一種收據，然之後嗰種收據咧就寫住公司嘅預支薪金，就唔係話勒索50萬，係公司嘅預支薪金係幾多錢咁，就唔係話勒索款嚟嘅。咁佢咪放過學生咯，咁佢咪翻咗屋企咯，即係幫佢諗埋後路啊嘛。係啊，幫佢諗埋後路啊嘛，非常之聰明嘅呢招係。萬一又輪到我俾打劫，點算？其實你就怕死啦，佢仲怕死啊！每個人都怕死啊，每個人都驚犯罪，然之後俾人發現嘅，呢啲係天性嚟嘅。所以佢其實係比你仲要驚死嘅。一個驚死嘅人會諗啲咩啊？會諗點樣盡量揾方法唔使俾人發現嘅，即係會咁諗噶嘛。理性犯罪嗰啲人，咁所以其實咧，佢唔使好聰明嘅啫，即係只要佢唔係弱智嘅，你輕輕提一提醒佢，喂，呢度直接轉錢俾你好啊，定係寫個貨款啊，定係預支貨款好唔好啊？咁即係你可以提示下，你唔係話強硬要求佢，咁佢 get 到哦，預支貨款如果係咁嘅話可以，咁寫預支貨款咁，即係好可能會出現咁嘅局面啦。喂，咁我而家唔係話現 cash 㗎係咪啊？
你只可以係微信轉賬啊嘛，而家。咁咧你就同佢講啦，我係做鋼材生意嘅，咁寫貨款咁你冇事啦，係咪先？咁啊話請收貨款50噸鋼材幾多萬，跟住就轉賬俾佢。而家嗰啲錢合法嘅喎，我收咗錢合法嘅喎，即係佢就會放低嗰個警戒心啊。咁當然啦，你都可能會失敗嘅。你真係遇到亡命之徒嗰啲，即係完全係蠢到加01都唔知你講乜嘅嗰啲，就完全係失去理性嗰啲人，你係叫做係認命啦。咁但係呢啲所謂嘅理性犯罪，只不過係你引導佢嘅理性犯罪啫嘛，唔係完全理性犯罪啦。呢啲叫做有限理性，佢咪中咗你嘅圈套咯。咁你咪執翻條命仔咯。而佢咧洋洋得意啊，就覺得自己我又冇犯罪啦，我又收咗筆錢啦，好嘢咁。咁我啲錢點算啊？咁但係實際上你唔係做鋼材噶嘛，你係同鋼材一啲關係都冇噶嘛。咁所以咧，你到最後報警拗數咧，要攞翻啲錢咧，你都係有證據，就係呢啲錢係當其時係俾威脅嘅情況下嘅一種臨時講大話嘅證據嚟嘅，都仲有數拗啊！但係你話我無端端就轉咗幾萬蚊俾佢，係咪我撐佢錢咧？定係點咧？呢啲錢係講唔清噶嘛。所以一個唔合理嘅轉賬嘅留言，同埋一個唔合理嘅轉賬夾埋一齊，嗰個邏輯咧就可以更加接近你係俾人威脅緊去轉賬嘅。